各位早晨，今日1月29號星期四，歡迎收聽《港早晨》。早晨，小姐。早晨，繼續好大風。係啊，現時咧強烈季候風信號係生效緊嘅，預測係大致多雲，日間部分時間有陽光，最高氣温大約係19度，吹和緩至清勁嘅偏東風。咁展望咧，聽日係部分時間有陽光，週末期間天氣較涼。咁跟住睇下今朝早嘅新聞提要。美國聯儲局議息之後聲明唔再提喺一段長時間內維持低利率，咁但係重新開始加息要有耐性。以軍同黎巴嫩真主黨爆發9年嚟最嚴重嘅衝突，造成3死7人傷。約旦同意交換人質，但要求伊斯蘭國先證明被俘嘅約旦機師安全。先睇下財經新聞。美國聯邦儲備局議息後聲明調高對經濟評估，唔再提及喺一段長時間內維持低利率嘅措辭。咁但係就重申加息要有耐性，意味住並唔急於加息。聯儲局制定貨幣政策嘅公開市場委員會結束今年首次1連2日會議，一致決定維持貨幣政策不變。會後聲明表示，經濟活動已穩固步伐擴張。上次會後聲明就表示，經濟活動溫和擴張。勞工市場方面，聯儲局表示失業率下跌，就業增長強勁。上次就表示就業增長穩固，勞工市場閒置資源繼續減少，同經濟風險都仍然接近平衡。聯儲局承認通貨膨脹已經進一步跌至低過長遠目標，並可能會進一步下跌。不過，隨住勞工市場好轉同埋能源價格下跌暫時帶嚟嘅效果消退，中期通脹應該上升。聯儲局亦刪除喺貨幣政策前瞻指引中喺一段長時間內維持低利率嘅措辭，但重申貨幣政策開始正常化要有耐心。主席耶倫已經澄清，耐心係指起碼2次會議，即係至少3個月。其他經濟領域方面，聯儲局表示能源價格最近下跌，已經加強家庭購買力，家庭開支正溫和增加。企業固定投資亦正上升，不過樓市復甦仍然緩慢。聯儲局繼續將聯邦基金利率目標維持喺0至1/4厘，符合市場預期。聯儲局下次會議會喺3月17至到18號。利率期貨交易員預期聯儲局有60%幾機會喺10月加息。無線電視記者林晴報導。紐約股市連續第2日急跌，受到聯儲局重新加息要有耐心所影響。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跌近200點，收市係跌195點，報17,191點。標準普爾500指數跌27點，報2002點。以色列軍方同黎巴嫩真主黨喺邊境爆發9年嚟最嚴重衝突，以軍2個最少係以及係1個西班牙籍嘅聯合國維和士兵係死亡，7個人受傷。美國呼籲各方克制，避免衝突升級。以色列軍方一支車隊遭到黎巴嫩真主黨伏擊，多架汽車被擊中之後燒到只剩低車架，以軍夜晚將汽車移走。以軍話星期三一支車隊喺以色列北部接壤黎巴嫩同敘利亞邊境一帶巡邏，期間被最少1枚反坦克導彈擊中，造成多人死傷。受傷嘅以軍士兵由直升機運載再轉送醫院治理，院方話佢哋冇生命危險。活躍黎巴嫩南部嘅真主黨承認襲擊以軍，目的係報復呢個月18號以軍空襲敘利亞南部，造成6個真主黨成員同埋1個伊朗將軍死亡。以軍喺遇襲大約1個鐘頭之後還擊，空襲真主黨嘅據點。聯合國證實炮彈造成1個西班牙籍聯合國維和士兵死亡。以色列總理內塔尼亞胡話，伊朗喺幕後支持真主黨喺戈蘭高地建立根據地，威脅以色列安全。以軍會採取必要措施維護國家安全。又話佢哋要為襲擊以軍付出全部代價。美國亦都譴責真主黨襲擊以軍，但係呼籲各方克制，避免衝突升級。黎巴嫩南部一批真主黨支持者上街，佢哋揮舞真主黨嘅旗幟，慶祝襲擊以軍成功，又話已經準備好同以軍作戰。喺加沙，哈馬斯支持真主黨有反擊以軍行動嘅權利。
今次係2006年以色列同真主黨爆發長達1個幾月嘅戰事，造成600幾人死亡之後，雙方最嚴重嘅一次衝突。有分析認為，再次爆發戰事對雙方都冇好處，以色列嘅報復行動會適可而止。無線電視記者林錦輝報導。極端組織伊斯蘭國仍然未釋放日本人質後藤健二。日本話營救工作冇大進展。約旦提出釋放伊拉克女死囚，換取後藤健二同埋被俘嘅約旦機師獲釋，但要求伊斯蘭國先證明機師安全，暫時未獲回覆。有約旦國會議員就聲稱即將會有好消息。喺約旦首都安曼，大約200人喺首相府外集會，當中包括被捕嘅約旦空軍機師卡薩斯貝嘅爸爸同屋企人。佢哋促請約旦政府滿足伊斯蘭國嘅要求，釋放伊拉克女死囚利沙維。伊斯蘭國威脅殺死日本人質後藤健二同卡薩斯貝嘅期限已過。約旦國營電視台喺星期3晚引述政府發言人話，如果卡薩斯貝安全獲釋，就會應伊斯蘭國要求釋放利沙維。一度有報道話利沙維已經獲釋。約旦外相話，伊斯蘭國要先證明卡薩斯貝嘅安全，先至會釋放利沙維。又話已經要求伊斯蘭國同時釋放後藤健二，但強調卡薩斯貝獲釋先至係首要任務。彭博引述約旦下議院外交委員會話，相信即將會有好消息。日本外相岸田文雄話，會繼續透過喺安曼嘅協調總部積極營救人質。We have been in close contact with the government of Jordan through our local headquarters in Amman. But I'll refrain from commenting on anything specific about our communication. I should not make any response about the statements made by the Jordanian government. 美國白宮話唔清楚約旦同日本同伊斯蘭國談判嘅詳情，但強調美國唔主張向恐怖組織讓步或者繳付贖金。伊斯蘭國較早之前聲言已經殺死另一個日本人質湯川遙菜。喺東京嘅首相官邸外，大批民眾為後藤健二舉行燭光晚會，祈求後藤獲釋。無線電視記者林卓賢報導。警方喺屯門破獲一個色情光碟工場，拉咗3個內地人，搜獲7萬幾隻光碟同埋20幾台燒錄機。被捕2男1女，年齡由17到42歲。凌晨0時左右，警方喺建泰街恒威工業中心一間工廠外埋伏，拉咗2個準備外出嘅男人，隨即入去廠房內，再拉多個女人，搜獲26台燒錄機同埋大批光碟，以及係藍光碟。相信製成品供應旺角同埋觀塘嘅店鋪。財政預算案下個月公布，外界預期盈餘會超出估計，達到幾百億。不過消息人士就透露，政府仍然會考慮按經濟需要分配資源，考慮係咪繼續減糖，包括完全取消公屋租金豁免。今年嘅財政預算案將會喺農曆年初7公布，市民有冇大利是收呢？上一份預算案嘅大方向係一次性紓困措施開始山水喉，為長遠籌謀。一次性措施跟恆常措施不同，需要因應每年嘅經濟同埋財政狀況作出調整。電費補貼取消咗，差餉寬免由全年減到去免2季，公屋免租就由免2個月減到得返1個月。據了解，政府內部希望繼續按呢一個大方向逐步減糖，不過問題係減邊啲。消息人士話，正係考慮將剩低1個月嘅公屋免租都刪埋。免都冇咩所謂啊，又唔係多，而且租平啦，1000零蚊租抵玩嘅。澳門派糖啊，要烏長啊嘛，你香港乜都冇啦嘛，係咪？要啊，剛好佢冇啦，係咪啊？買個生果係都易啲啦嘛，係咪？消息人士話，公屋戶本身已經得到大幅度嘅租金補貼，住喺公屋嘅綜援戶亦都根本唔使自己交租，所以就算係取消免租，對於最基層、最需要受幫助嘅公屋居民都冇影響。反而喺目前租金寬免措施下，連公屋富戶都可以免租。本身係房委會財務小組主席嘅學者蘇偉文認同可以考慮取消公屋免租，因為可以提升財政紀律。公屋嗰個嘅租金調整咧係有個機制嘅，但係你機制調整完之後，政府又幫呢個公屋嘅租戶咧係代繳租金咧，其實將個機制咧係即係完全咧廢咗個機制嘅武功嘅。而房委會咧亦一個套嘅機制咧係確保
公屋戶如果佢本身真係遭遇咗一啲特別嘅狀況，係有個租金嘅困難咧，係可以申請咧喺呢一方面嘅寬免嘅，而且嗰個做法底下係一個好快嘅過程，唔係話拖佢好耐嘅，係盡量希望去幫助到個居民。如果公屋一刀切嘅免租咧，就不論你本身有冇需要，都得到呢個寬惠咧，其實對個公共資源方面咧，其實咧絕對唔係一個好嘅做法嚟。要減糖，今年仲有多一重障礙，就係年底嘅區議會選舉。政黨一般都認同理財要睇長遠嘅大原則，但目前有75萬公屋戶，面對選票，政黨嘅取態係點呢？都會影響到預算案能唔能夠減糖。無線電視記者吳景俊報道。最新嘅天氣消息，強烈季候風信號已經取消。財經方面，希臘金融市場波動，股市同國債價格急跌。社交網站 Facebook 季度收入好過市場預期。轉頭返嚟會有詳細報導。